好，好，咁啊嚟到最後一次啦。咁啊頭先第四節尾嗰陣時候Eddie 就開咗個頭啦嚇，即係撩起咗，即係撩起咗我一個都比較反應大嘅一個睇法啦。呢個就係即係嗱，唔係我諗即係當然 Jimmy Diamond 即係值得人尊重嘅。老實講係，即係你貴為美國最大銀行嘅即係總裁，亦都係一個任期非常之長嘅總裁啦。即係都話喺美國華爾街嚟講嘅話，啲人已經講話，即係 when Jamie speaks 嘅話咧，就唔單止係 you If we need can to listen，the world listen 已經係即係你可想而知佢嗰個即係舉足輕重嘅嗰個身份啦，你已經係一個咁即係甚至乎好似琴日定前日呢個即係 Jimmy Diamond 被人問到話呢個即係嗰個接任人嘅個情況嚟講，因為以前咧，即係佢每一次有記者問到咧，咁佢就話即係5年之後啦咁樣嚇。咁今次咧就咦改咗口風咯，就話可能5年之內喎。OK，哇！咁好似嗰一晚係啊咧跌咗，，JP Morgan 嗰個股價都唔知跌成3定4%已經係咁，你即係可想而知佢即係嗰個重要性啊！喺個華爾街嚟講嘅話，即係幾咁大咧咁樣。所以即係佢喺嗰個行業或者係佢個事業嘅成就嚟講嘅話，呢個當然即係毋庸置疑呢樣嘢。咁但係問題就係咧，即係正如頭先 Eddie 所講，有時候即係Jamie Dimon 佢即係對美國經濟，特別係近期啦嘅評論嚟講嘅話咧。我睇翻即係，因為我有 subscribe to 華爾街日報啦，咁我都即係嗱，當然佢成個佢有冇一個好似即係啲分析員咁詳細嘅 report，我估計未必有嘅。老實講係即係呢啲都係咁，但係其實喺睇翻華爾街日報或者第二啲嘅即係 media 嘅媒體報導嚟講嘅話，其實就冇乜真係好實質嘅一啲因素去即係 substantiate，即係點解？佢話到呢個美國嘅 hard landing 嗰個機會比大家想象為高。咁今次講話 the worst outcome 即係呢個美國經濟最差嘅一個情況就係出現一個滯脹。大佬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滯脹嘅嗰個影響之大，即係我哋過去都講過不知幾多次啦。老實講係，即係唔好話我哋啦，即係基本上就係即係喺有對金融或者經濟有少少認識嘅都知道滯脹嗰個困難嘅棘手之處喺邊度。即係呢度我諗唔需要話 Jamie Dimon 去講呢樣嘢。即係我反而就話喂，咁你話即係美國經濟出現滯脹係最大嘅問題嘅。咁你係咪覺得美國出現滯脹啊？咁你有啲咩理據？咁你講嚟聽下先，大佬啊！你講呢樣嘢咁有乜意思咧？即係我覺得係嗱，當然我唔否定 Jamie Dimon 佢即係美國最大銀行嘅總裁，佢可能睇到一啲嘢，我哋呢啲咁嘅二流分析員係唔知或者睇唔到嘅。呢樣嘢係 OK。只不過咧，同一時間咧，我亦都即係想指出咧，就係咧喺而家華爾街嘅所謂叫做大行嘅策略師嚟講嘅話咧。而家最大嗰隻熊咧，就係 J.P. Morgan 嘅 U.S. 嘅 Chief Strategist，OK 咁咧就佢即係基本上而家已經係成為即係美國大行嚟講嘅話咧，唯一嘅熊咧已經係因為在呢個禮拜之前咧，其實咧美國華爾街大行咧係有兩隻熊嘅，OK 咁咧另外嗰隻咧就應該係 Morgan Stanley 嘅嗰個即係所謂策略師咁叫Mike 咪哥 Wilson，OK。係阿咪哥咧，好似呢兩日咧都已經改咗口風啦。係啊係 OK，啊咁就將 S&P 500指數咧嗰個 year 咧嘅 target 係啊，咧就大幅地修訂，向上修訂啊。OK，冇搞錯啊。OK 咁所以而家得翻就即係 JP Morgan 佢哋自己本身嗰個就係即係最大同埋即係 pretty much 唯一嘅一隻紅啦。咁會唔會戴蒙同佢即係呢個咁嘅策略師私底下傾完之後，受到多少佢嘅即係分析或者言論影響啦？我唔知啊，即係我呢個我唔知佢哋之間嗰個關係啊，或者點樣情況啊。咁不過即係我只係講就係我暫時我就唔係好能夠睇到有一啲數據令我認同戴蒙嘅嗰個睇法啦。OK。咁又或者嗱，即係當然啦，戴蒙佢嘅數據就唔知道啦。咁又或者我分享一下，即係我睇到啲乜嘢嘢啦。咁就即係咁啊，即管即係講下我嘅 story，即係得我我嘅 side of the story 啦。我問多一句先，即係你覺係得係啲好記者問得差，定係即係 Jamie Dimon 冇料到咧？即係因為
喂，一定有大把勁 anchor 啦，我唔知 Bloomberg 啊、CNBC 定點啦。喂，可唔可以即係追問多一兩句話？喂，你就咁標題黨我話 hard landing。哦，in what sense you think like at what sector do you think like it would become like hard landing？喂，其實問多一句 follow up question。喂，好難咩？即係我諗訪問雷總嗰啲即係 anchor 嗰啲美少女都識問啦，係嘛？即係雷總譬如話睇金唔好 ，Winnie 姐都話誒點樣睇金唔好啊？喂，問多一句，可唔可以知多少少啊？定係你有冇辦法可以揾到朋友攞個 JP Morgan 嘅即係一啲大行分析？即係我真係好想學嘢啊！即係你可唔可以說服我？我唔會覺得即係啲 report 都係鳩噏噶嘛，係嘛？即係點都會即係有啲立論喺度噶嘛，唔會就咁話我覺得 hard landing 有 hard landing 啊嘛。如果係咁就真係好失望。嗱，我只可以講咧，就我所知啦，OK 啊，或者就我嘅觀察啦，OK。頭先都講啦，喺美國嚟講個金融圈子咧，即係大家當阿戴蒙咧係真係嚇，即係直情係喺個神台上面嘅一個人物嘅已經係 OK。咁咧就再加上咧嚇，如果睇翻過去阿戴蒙喺美國嘅國會，即係都有召過佢上去噶嘛，OK。佢都相當串嘴嘅，所以即係你話即係當然，你話華爾街即係華爾街日報啊，或者即係 Bloomberg 啊嘅記者應該都有啲料嘅，OK 嚇。咁但係會唔會即係震懾於阿戴蒙嘅嗰個即係氣勢啊？OK 或者嗰個威名啊，即係點到而止。又或者老實講，阿戴蒙而家佢出入嚟講嘅話，肯定係好多即係佢哋嘅人護航㗎啦，OK 嚇，即係你又問啲咩比較 inappropriate 嘅話，一定係已經人即係攔住晒成啦，已經係即係會唔會有呢個咁嘅因素咧？即係我唔知，我唔係現場，OK，不過我估計唔排除有呢方面嘅一啲可能性啦，即係只咁講啦，呢個係明白。咁所以我哋呢啲小角色嘅二流分析員咧，就唔會有人啊，即係會就住啊，咁所以咧就即係打爛沙盤問到篤啊！就算我講咗我啲理據之後咧，一樣係有人會係即係批評啊，即係唔認同啊，乜都有㗎啦，老實冇所謂。所以我哋啲即係俾人哋即係 criticize 就已經係司空見慣嘅嘢啦。好啦，咁啊或者等我都 share 一下，即係我暫時見到嘅一啲即係數據嘅情況啦嚇，即係點解我又唔覺得話真係一個咁令我擔心嘅一個現象啦。先生唔好意思啊，我因為開咗好多嘢我都啊。OK 嗱，咁咧就我諗其實幾方便啦。嗱，老實講嗱，我諗就係首先你講到話呢個即係 stagflation，即係呢樣嘢咁樣嗱。stagflation 嚟講嘅話，咁就當然建基於兩樣嘢啦，一個就係個經濟出現一個持續放慢增長。第二個就係嗰個通脹就持續地上升啊，咁所以先出現呢個 stagflation 嘅一個咁嘅一個即係現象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要睇就係第一就係嗰個經濟嘅個發展情況啊，同埋第二個就係嗰個通脹嘅嗰個整體發展咁樣啦。嗱，咁首先就即係我想講下就其實首先就睇下就係嗰個就係經濟活動嘅嗰樣嘢先。嗱，講經濟活動咁大家都應該即係睇咗我咁多次嘅話都知咧，我嚟嚟去咧都係搬翻就係即係主要經濟體嘅 PMI 出嚟。咁我哋從 PMI 啊，因為 PMI 咧，我覺得就一個叫做略為地行先少少嘅指標。你睇個 GDP 嚟講嘅話咧，老實講，即係我哋即係早幾個禮拜先仲睇緊第一季嘅 GDP，咁你睇個 GDP 咧，其實就已經係慢咗幾拍嘅，已經係咁，所以就嗰個就即係我就唔係話經常會留意啦嚇。咁啊，至於嗰個即係 PMI 嘅數據嚟講嘅話咧，就即係我覺得係值得大家可以注意多少少嘅。嗱，咁呢個圖嚟講嘅話咧，其實過去都俾大家睇過好多次嘅啦。基本上就係即係全球四大經濟體嘅嗰個 PMI 數據，亦都分開咗就係製造業同埋服務業嘅數據。嗱，咁簡單地講啦，實嘅線咧就係代表製造業嘅 PMI， 虛嘅線咧就代表係服務業嘅 PMI。嗱，咁呢個圖咧亦都係因為係即係啱啱 pull up 啦，咁所以其實咧都係即係最新嘅啦。咁所以暫時咧見到咧就已經出咗5月份嘅 PMI 數據嚟講嘅話咧，就係歐元區同埋日本咧就出咗5月份嘅。美國同中國嘅 PMI 咧都仲係4月份嘅，咁所以嗰個就即係未更新到啦。但係如果我哋睇翻即係而家
現時所見到嚟講嘅話咧，其實美國而家見到個 PMI 係4月份嚟講嘅話咧，就的而且確咧係比較悶悶地水嘅，因為咧美國無論嗰個製造業與嗰個服務業 PMI 嚟講嘅話咧，其實咧都係輕微地喺50點樓下 ，OK，咁但係又唔係話叫好低過50點，OK，佢係輕微地樓下，同埋咧其實之前一個月咧都仲係喺嗰個50點樓上嘅，不過4月份咧就落咗嚟，咁係咪會持續落嚟？呢個唔知啦，因為其實如果睇翻再之前嚟講嘅話咧，其實咧都係比較即係穩定嘅。OK，咁4月份落咗嚟，咁會係一個月嘅現象定係點樣嘅話咧？咁呢個係未知嘅。但係我想指出嘅就係咧，其實如果睇翻歐洲同埋呢個即係阿面係 EU 啦，即係歐元區啦，同埋日本嘅 PMI 咧，其實個情況咧係向好嘅一個發展嘅。你見到即係 EU 其實就得大家其實一路過去年幾都係擔心即係 EU 嘅問題啦，因為俄羅斯嘅即係原因嚟講嘅話，咁啊大家都擔心歐洲個經濟都唔掂啊，再加上德國又好似唔爭氣咁樣啦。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你睇翻即係條藍色線咧，就係歐洲嚟講嘅。當然你話喂係喎，條藍色線到而家嚟講嘅話，都仍然係喺50點樓下喎。係，咁當然係啦。但係其實過去呢半年嚟講嘅話，個情況已經係開始有一個向好嘅情況，即係佢仍然係收縮緊，但係個情況係改善中。而個重點係其實個服務業嚟講嘅話咧，歐洲或者歐元區個服務業咧，其實亦都喺過去呢一年咧係持續地改善，亦都已經係喺50點樓上。日本嘅情況其實亦都係一個靠穩開始有即係轉好嘅一個情況。咁所以當然美國而家嚟講嘅話就反而係有個 question mark。但係我想講就係反而如果你睇翻全球嘅經濟嚟講嘅話，似乎係開始有一個普遍性改善嘅一個格局。呢樣嘢係咁，我呢樣嘢幾重要嘅。而如果我譬如話再睇翻就係歐元區嘅情況嚟講嘅話咧，其實可以講係叫做係開始叫做 encouraging 嘅，因為呢一度咧就係歐洲4個最大國家嘅 PMI 數據，同樣地同頭先我一樣，實線係代表製造業，虛線係代表服務業。咁你見到其實歐洲4大即係國家嗰個服務業嚟講嘅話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喺嗰個擴張嘅情況已經係。咁而嗰個製造業亦都係開始見到個明顯改善，甚至乎德國 OK 嗰個製造業亦都開始見到逐步向好嘅情況。反而 UK 咧仲行先喎，因為 UK 咧5月份嗰個製造業咧就已經係翻返上去50點樓上啦，已經係即係呢個亦都係我估佢唔到啊！英國個經濟真係大家以為都係半死不活啊，點知OK 多得阿 Eddie 喺嗰邊撐住，咁所以咧英國嘅經濟活動咧就竟然咧係即係可以即係快過歐洲第二啲國家即係回復一個復甦。咁所以我諗，如果從個經濟活動嚟講嘅話咧，其實我又唔覺得話係一個非常之即係令我擔心嘅幾樣嘢。好啦，咁即係滯脹，其實就首先就要經濟唔好啦，或者持續地向壞啦。第二個發展就係通脹啦。咁我哋嚟睇睇即係美國嘅通脹一啲狀況啦。嗱咁啱啊，頭先 Eddie 開頭嗰陣講咗啦，上個禮拜美國就出咗即係最新嘅4月份嘅 CPI 咁樣啦。咁其實呢一個圖咧，我過去亦都俾大家睇過嘅，已經係 OK 咁其實呢個圖有4條線，分別就顯示咧唔同嘅美國量度美國呢個消費物價通脹嘅指標。咁首先白色嗰條線咧就係所謂叫 headline CPI， 即係嗰個即係整體嘅嗰個 CPI。呢條線咧就反而就係見到就係即係之前幾個月咧其實有少少反彈嘅，咁但係4月份咧就開始就再回復一個即係趨降嘅情況。咁就當然啦，就所以個情況就並唔好似英國咁，英國就真係持續地向下咁樣。咁但係就美國嘅情況嚟講嘅話咧，就只係即係起碼喺近期嚟講嗰陣牛住。不過咧比較好啲嘅咧就係咧黃色嗰條線咧就係核心 CPI，OK 就係即係扣除咗食品同能源嘅 CPI， 同埋綠色嗰條咧就係美國聯儲局比較睇重嘅嗰個所謂叫做 PCE 平減指數嗰個咁嘅，亦都係一個量度即係消費通脹嘅。咁呢兩條線咧就係繼續維持住一個趨降嘅情況嘅。但係美國而家個通脹最棘手嘅咧，過去都講過好多次啦。第一個就係 service， 即係服務業嘅通脹。咁呢個圖上面咧，嗰條淺藍色線咧就係一個叫 super core CPI， 亦都係淨係反映緊服務業通脹嘅。咁而呢個服務業通脹大家都見到啦，
過去呢大概半年嚟講嘅話咧，其實就即係不單止冇向下，甚至乎係有少少向上嘅一個情況。咁呢個當然係即係值得關注㗎啦嚇。咁但係其實如果從一個核心嘅 CPI 嚟講嘅話咧，which 已經 incorporate 咗呢個即係服務業嘅通脹咧，都仍然維持向下嘅話咧，即係話其實雖然嗰個服務業通脹係比較即係困擾，但係整體嚟講嘅話咧，並冇影響個核心通脹持續地放慢嘅一個情況。咁點解即係服務業反彈個核心通脹都仍然放慢咧咁樣？咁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住房嘅通脹啦。咁呢個亦都過去同大家講過啦。其實喺成個核心 CPI 個計算嚟講嘅話咧，呢個所謂叫做 Owner's Equivalent Rent 呢一個 component 咧，係佔咗40%有多，即係係核心 CPI 最大嘅嗰個即係組成部分。咁如果睇翻呢個圖嚟講嘅話咧，條白色線咧就係反映緊呢個 Owner's Equivalent Rent 呢一個咁嘅數據。咁呢個數據咧，其實大家都見到啦，由舊年年中一路到二嚟講，其實都係維持咗個向下嘅情況。咁所以個趨勢向下，亦都係即係將嗰個核心 CPI 一路維持住向下嘅一個情況。嗱咁而黃色嗰條線啦，即係 in case 大家即係冇聽我講過嘅話，其實黃色嗰條線咧就係美國其中一間最大嘅房地產嘅代理商叫 Zillow 咧，佢哋自己都有即係佢哋有一個 track 住就係即係美國嘅嗰個即係租金嘅情況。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私人嘅機構睇翻嘅情況。咁所以其實你睇翻，如果以私人機構嗰個 rental 嚟講嘅話，其實都係大幅地回落咗。呢個係咁，只不過係即係美國官方嗰條咁嘅反映 rental 咧，佢係回落得比較慢啲。咁但係其實如果睇翻個趨勢嚟講嘅話，應該咧嗰個 rental 咧仍然有向下嘅情況。咁所以如果從呢個角度睇嘅話，起碼 OK， 似乎就即係整體美國個 CPI 不至於話一個即係掉頭大幅回升。即係起碼從呢個角度。我哋見到，而個重點就係個 rental 嗰個 inflation 咧係即係一個向下嘅一個情況。嗱，好啦，講到美國經濟嗰個活動嚟講嘅話咧，其實咧即係有一個不能不講嘅就係嗰個消費嘅情況，因為呢個亦都係過去講過好多次，亦都好多即係經濟學家都講㗎啦。美國嘅經濟嗰個 GDP 嚟講嘅話，有70%七成係嚟自於個人消費。咁所以嗰個人消費嘅情況咧，對於美國個經濟咧係一個好大嘅。嗱，戴蒙咧佢有提及到就話美國咧嗰個 consumer sentiment 維持住係比較弱嘅一個情況。但係我想講就係話咧，即係過去我亦都有提及到 sentiment 呢樣嘢咧，你可以做一個參考，但係你唔好將 sentiment 當做真嘅去做啊嘛。sentiment 佢只係反映緊，喂，我唔中意，喂，你唔中意同你做唔咗一件事啊嘛。我唔中意加價，我唔中意啲嘢貴，咁你使唔使使錢啊，大佬？咁你一樣要使錢噶嘛。問題就係 OK， 即係所以即係喂，大佬，你唔好將呢個 sentiment 嘢就當咗做一個 reliable 嘅數據去做呢個分析。大佬，呢樣嘢係即係我過去自己都揦過嘢，我只可以想講就係話 OK 嚇。咁所以即係我就真係覺得嗰樣嘢係唔好，即係等於女人講嘢咁樣，唔制唔中意咁樣。喂，大佬啊，佢其實佢唔中意背後可能其實佢係落搭。大佬，呢個對你嚟講啫，對我唔係。你要明白先㗎嘛，呢樣嘢係。A no is a no to me。呢啲數據咧嚇，即係要搞清楚。嗱，所以睇呢樣嘢講，我覺得呢一樣嘢咧係我自己會留意嘅。睇美國嘅人嘅一個消費情況嚟講嘅話咧，其實咧好重要就係睇翻佢個實質工資到底係有增長定係冇增長。如果美國人實質工資係增長嘅話，其實消費我覺得係好自然嘅，因為美國人冇儲蓄習慣 ，OK， 所以佢有收入有錢賺，揾到錢就會身痕就會消費呢樣嘢，呢個係一個好 straightforward 嘅一樣嘢。嗱，呢個圖想講乜嘢咁樣？嗱，其實呢個圖嚟講嘅話咧，我係比較咗就係3條線。呢條白色嘅線就係平均工時嘅嗰個年度變化，綠色嗰條線就係黃色嗰條線就係美國嘅 CPI，OK，咁綠色嗰條線咧就係個零售嘅嗰個變化。嗱，好簡單嘅啫，你睇翻過去呢段時間嚟講嘅話 ，OK， 如果嗰條黃色嘅線，即係嗰個平均時薪啦，係高過黃色條線，即係平均時薪增長
係快過或者高過通脹嚟講嘅話咧，其實你見個零售咧都係有比較明顯增加嘅，因為你嘅實質工資增長，美國人就願意消費，亦都會好樂意使多啲，或者使得鬆動啲。呢樣嘢就係好啦，掉翻轉啦。如果你睇翻另外呢段時間啦，喺疫情過後呢段時間嚟講嘅話，因為個通脹大幅上升，工資嘅增長係跟唔到個通脹，所以個通脹嘅增幅係高過個工資嗰個增長嚟講嘅話咧，即係其實嗰個係一個 negative wage growth，OK？個 wage 係 grow 緊嘅，係 nominal 係 grow 緊，但係個 real wage 咧係跌咗，咁所以嗰段時間嚟講話，一條綠色線咪向下咯，因為你實質工資係跌咗嘛，係少咗嘛，咁所以咪使少咗咯。呢個亦都係好簡單一樣嘢。嗱，好啦，去到過去呢大半年嚟講嘅話，情況有啲唔同啦。你見到嗱嗰個通脹，因為聯儲局大幅加息嘅嚟講，個通脹開始回落啦，嗰條黃色線開始回落，而嗰個工資咧雖然亦都係緩慢增長，即係嗰個工資增長亦都放慢咗，但係個重點就係工資嘅增長個增幅仍然係高過嗰個通脹，因為通脹回落幅比較大啲，咁所以。如果喺咁嘅情況嚟講嘅話，美國人仍然係享受到一個輕微嘅實質工資嘅增長，咁所以睇翻過一年嚟講嘅話，美國嘅零售整體嚟講嘅話係偏穩同埋有少少上升嘅，所以即係你理解美國嘅經濟嚟講嘅話，其實真係唔係話真係難得咁緊要，即係當然我係二流分析員啦，我睇嘅嘢可能真係不完整咁樣啦，OK 啊，咁但係即係我見到呢啲，亦都係根據自己過去即係賴過嘢、做錯、睇錯嘢嘅經驗嚟講嘅話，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同埋我想講多少少嘢咧，喺嗰個通脹嘅情況嚟講嘅話咧，嗱咁當然啦，而家美國即係好似樣樣嘢都貴啊，OK 嚇，即係啲人係咁呻啊、傾得食咁樣啦。但係咧，我想講咧，亦都有一啲變數咧係發生緊。嗱，除咗個住房嗰方面嚟講嘅話嘅變數嚟講嘅話咧，另外一個我想講講，亦都係一個我自己好有興趣，或者阿 Eddie 咧其實都比較有興趣咧。車嗱，我想講一講車呢樣嘢。Okay? 車咧，其實對於美國人嚟講嘅話咧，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㗎。OK 嚇，而車咧嘅價格咧，對於個美國嘅 CPI 咧，亦都有一個唔少嘅一個影響力嘅。OK 嗱，咁大家如果有留意 EV 呢個 sector 就都知道啦嚇，EV 今年嚟講嘅話咧，個整體個銷售咧就即係放慢啦。咁啊，亦都因為越嚟越多嘅競爭嘅關係嚟講嘅話，咁啊，即係所以好多嘅即係 EV 生產商咧都需要減價。OK，我已經好快咁俾多一分鐘啦。OK 即係wrap 埋減價求售咁，所以 EV 嘅價格咧其實就一路持續嘅下跌咁樣。咁但係原來咧，可能亦都因為 EV 嘅關係啦。整體汽車嘅價格，特別係美國嚟講嘅話咧，都出現一個向下嘅情況。嗱，今日呢個咧，亦都係即係新鮮滾熱辣嘅一個即係 news from 彭博啦。OK，點樣睇咧？而家美國嘅車嘅唔同牌子嚟講嘅話咧，開始嗰個優惠越嚟越多啦。OK，呢度講緊就係話 OK，而家呢個 discount 啊。唔同品牌嗰個 average discount 嚟講嘅話咧 ，OK 呢個係車廠嘅 discount，唔係美國政府啊啲乜嘢優惠啊津貼啊，唔係嗰啲啊 ，OK 嚇係車廠俾嘅 discount 嚟講嘅話咧，而家有啲嘅 discount 係講緊個車價嘅10%以至15%，即係有啲比較可能滯銷啲嘅車 ，OK 係要去到呢個咁嘅 discount，即係要開始去翻嗰個即係個減價嘅情況。咁而呢個減價情況點解忽然之間出現減價情況咧？亦都因為就係可能係即係嗰個產能大量釋放。OK 嗱，如果睇翻呢個數字就好明顯嘅啦。呢度咧講緊咩咧？就係呢個講緊係美國幾個品牌汽車，佢嗰個汽車嘅而家喺嗰個 parking lot 嗰度啊，要幾多日先至賣得出？呢個就係嗰個 days of supply，呢個係一個 OK。咁你見到其實呢度由即係2021年一路去到最近嚟講嘅話咧。其實基本上所有品牌嘅車 ，OK，豐田已經係算嘅比較少㗎啦 ，OK，但係咁多品牌嘅車，其實而家嗰個庫存量咧，其實一路都係增加緊，亦都係去到一個其實已經翻到去一個比較高嘅一個水平，已經係 OK。咁所以其實車價似乎嚟緊嘅話，我覺得啦有機會即係唔單止係即係穩定，甚至乎有機會會即係向下，因為嗰個 discount 嘅種種關係嚟講嘅話，咁其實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咧。
有機會影響美國嗰個通脹嘅發展。即係呢啲種種嘅一啲數據嚟講嘅話，咁就嗱 again，即係我諗想睇經濟分析嚟講嘅話，你唔係下下淨係睇個 GDP 啊，睇個 CPI 啊成啊咁樣。咁有陣時呢啲有少少 leading 嘅 indication 嚟講嘅話，咁呢啲係值得即係花時間去了解一下、留意一下咁樣咯。呢個就係咁，所以理解美國經濟嚟講嘅話，就即係 again，我有少少唔同嘅睇法啦。即係我就比較即係略為樂觀啲啦。呢個就係啊。咁啊，到時睇一睇啦。咁啊，希望揾次機會啊，雷總可以 call 啊 Jamie Dimon 咁啊，星期一你哋做個節目，咁就即係可以大家 debate 下啦。係就真係唔得掂啊！真係。咁啊，你話我無名小卒喺香港嚟嘅，咁但係想挑戰下你大哥啊嘛。老實講，你話如果 Jamie Dimon 嚟香港訪港嘅話，我走去幫佢即係綁鞋帶都有資格啦，咪玩啦。上次嚟咗，不過疫情啫嘛。咁啊，綁鞋帶嘅留翻俾我哋嘅啊，即係我哋香港嘅 CEO 做啊嘛，呢樣嘢。你話 CE 定 CEO 先？咁啊，時間夠晒啦。咁啊，下個禮拜我哋翻嚟再傾傾。好，OK，拜拜。OK，好，大家 take care，拜拜。